嘅朋友仔，我仲有一個靚嘢嘅，你哋有冇人買過阿小圓呢一個嘢？有。嗱，呢個一頁已經講咗啦，自然少添加嘅國家，佢係唔添加呢啲唔好嘅嘢嘅，因為咧佢控產品係控得非常之好嘅。啊，呢個東西咧佢就嚟冇啦，你哋自己慢慢拍佢。呢一個素環霜咧係我之前一直推嘅，你睇清楚。你睇清楚啊！我之前咧我就噴咗呢個沉香精油啦。我係嗱，你睇清楚我對面嚇。我啱啱咧我係搽咗呢個麥國柳茵嘅，你睇清楚。然之後我搽少少上去，我俾你睇睇啦。我呢個素環霜啦，如果你想靚嘅嚇，如果你中意化妝嘅，我哋呢個唔使話點樣搽粉底嘅啦，我俾你睇睇啦。好嘅，雲姨，你睇清楚啊！我搽咗個素環霜之後，我搽咗嗰個面霜之後，我即刻打粉。我即刻打一半俾你睇睇，靚唔靚啊？嗱，我冇呃你嘅，因為我自己都唔識得化妝嘅，但係咧我可以打到我自己自然裸妝嘅狀態。嗱，你自己睇睇，睇唔睇到？睇到。睇唔睇到？你哋自己對比下，靚唔靚？靚唔靚？有冇人買過？嗱，你可以睇得出㗎啦，睇唔睇得出啊？睇到。佢唔會假白㗎，你而家成件事唔會假白㗎，好靚㗎，我攞一瓶俾你試用，唔係俾你試用㗎啦，我俾你試用7日，你唔啱嘅退翻嚟，好唔好？好嘅。我之前係賣幾錢㗎？99蚊2瓶係咪？係咪？係。我今日送多一瓶俾你，夠大方啦啩？其實唔係送嘅，之前都有過呢個活動嘅。人哋裏邊係1瓶啊，人哋裏邊1瓶，你已經係送1瓶，已經變咗2瓶啦。啊，咁冇辦法。人哋裏邊係1瓶啊，你自己睇清楚，你唔好亂咁嚟，好冇？你最近咩問題？你最近咩問題啊？冇咩心情啊，買啦，買得幾日得幾日啦。我就嚟學阿老姜話你噶啦。買啦。買，有幾多人要啊？快啲覆我啊！清埋佢啦，快啲打個1啦！你1瓶送1瓶已經好啦，大佬。送多1瓶啊！你仲要3瓶？30零蚊1瓶抵到你爛啦！俾瓶你老母，俾瓶你阿妹係嘛？唔好叫我燉閪啊！唔好叫我今日冇咩心情啊！嚟上30份都一樣好唔好？抵啦啩！你走去求其買一支你都唔治啦嚇！嗱，俾你試下，俾你睇睇啊嗱！我呢度冇搽精華液嘅，都咁抵啊嗱！嗱。自己對比下隻手，好唔好？你最近個腦好似有啲問題咁。上啦，屌屎忽！嚟準備1、2、3上30份，你幫我睇睇先。3瓶都好好用啊，米粉話有冇人用過好用嘅？而且呢個好水潤㗎，你搽上去同我哋普通嗰啲素環霜係唔一樣，你搽上去嗰啲係乾真真會卡住你啲皮膚紋路啊！你呢個就可以睇得出，你捽開嗰就已經係好潤，好容易推開嘅，睇得到啊！就好似我哋搽面霜咁，但係佢比我哋嘅面霜會更加養我哋。30份嘅咋，閪佬唔好多啊！佢呢個連人媽媽都可以用㗎，佢呢個連人媽媽都可以用㗎，跟住哺乳期亦都可以用，所以嗱，心存思念話，我之前都係買3瓶嘅，送1瓶俾我嫂，1瓶俾我細妹，買啦！香港人都好買嘅。如果用我呢個媲美咧，你有冇用過 CBP？ 阿一葉姐，你應該聽過 CBP 啦吧？有冇人聽過啊？嗱，我俾你睇下我嘅 CBP 好冇 ？CBP 300幾蚊一支，係呢一支咧係國際大品牌嚟㗎啦，唔使講啦嚇。咁但係咧我用我嘅 CBP 咧，我呢一支咧我係媲美得到我呢個 CBP 喎，喺出邊嗰個粉紅色個袋嚟嘅，完全係媲美得到嘅喎。同埋咧，你攞晒嗰個袋入嚟啊！同埋咧嗰個乜嘢我都有試過嘅，我係試俾你睇睇嘅。係啊，300幾定我忘記咗幾多錢啊？冇啊！呢一個咧係適合我哋日常化妝噶，我哋日常化妝噶，我冇呃你嗱，我俾你哋試睇睇我呢個 CBP 嗱，同埋呢一支嘢咧我都有噶啦，但係咧我而家我都冇用嘅呢一支嘢嗱，呢個 CBP 你睇睇，嗱我俾你睇睇我 CBP 啦，你覺得邊度自然咧嗱？你自己覺得啊嗱，你自己睇睇啊，你自己瞄一瞄啊，你自己感受一下啦。你而家新茶嗰邊好似有笪嘢喺度喎。嗱，新茶嗰好似未捉得開啊！你係咪未捉得開？塗咗要定妝嗎？你想定你就要定妝㗎。我有定妝噴霧，你可以自己定妝嘅。你有定妝噴霧嘅，你自己可以定妝啊！剩翻15份啊，唔好意思嚇。其實佢都有少少防寒嘅嗰啲防水防汗嗰啲㗎啦，你可以噴一噴落去，跟住你可以睇得到佢係唔會甩㗎。你就要捽一捽佢都唔會點樣甩㗎，所以你就算平時流汗或者有水都係唔使擔心。唔係呢個牌子啊，佢叫做 CBP 啊，佢 CBP 啊。剩翻14份啊！呢個素環霜剩翻14份啊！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靚女嘅，你想扮靚嘅，你50、60歲嘅，冇錯，係啊！你想50、60歲嘅，你想靚嘅，就算你50、60歲都好，你搽咗你都會好好睇嘅咧。我冇乜呃你啊，真係冇咩呃你噶啦，好靚嘅咧，真係好呃你嘅，冇呃你嚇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